習慣每天加班的工作，怎麼仍然寂寞？習慣喝水潤暫沒有幻想的乾涸，在夜靜望向熒幕，逃離圍城的束縛，星火燦爛如昨，也是場幻覺。緣分只差半秒又亂了次序，情像手中的沙在罅隙跑去。辦公室裏、咖啡廳裏和背影一對。我冇講大話㗎。嗰一件事喺停車場度發生，有 CCTV 㗎，你哋可以攞嚟睇啊。好似幾清楚。我冇嘢同你講啊。呢啲就哇！嗰段簡直禽獸啊，離譜啊！離譜得過你？對唔住，體育緊咗少少啫。你係想搏懵多啲喎？我係熱情啲同埋感性啲。你知唔知我幾咁擔心你哋啊？你個咁高質素，放完落合高層任務嘅人爪之下噶噃嚇。你哋話會唔會有啲誤會啦？嗰團哥一向風流，但係唔係下流嘅喎。係咯，我跟佢咁耐，佢都未曾試過對我咁樣。自己知自己事啦。咪就係咯。嘿，有邊一個男人唔鹹濕㗎？即係扮得風流咁耐，見到甜蜜啲咁高質素嘅，點都忍唔住嘅。係嘛？但係今次哥頓斷咗隻一正，好難有得掹嘅。個袋一臭咗，好難起行蠟燭。出邊風大雨大，我 fit 唔 fit 先 fit 到流咯，直頭。我咁 fit 啊，都差啲搞唔掂啊！哥頓出到去會點啊？死梗。Good。死梗。你仲睇雜誌？都打咗俾尤生啦，等佢覆啫嘛。唔係啦，我哋都 call 記者，我有幾個相熟嘅，再唔係 call 埋關律師，佢打開誹謗一定可以 charge 到田文。喂，得啦，唔好搞呢啲嘢。你一啲都唔嬲嘅咩？你好心去安慰佢，佢反咬你啊！佢而家屈你啊！你信我咪得咯，夠噶啦。依家唔係講玩啊！你知唔知件事唔係咁簡單？佢係專登引我埋 CCTV 個位度，將我攬佢成個過程係拍低晒。咁你覺得我可以講啲咩？你咁快就放棄？我唔係話放棄。你自己諗下，田文一個女仔點解可以做到咁多嘢？所以我覺得佢後邊一定仲有人。任哥，成件事嘅鋪排太周詳，冇得拆。Sorry， Sorry。我諗我有責任。我之前同任哥講過，話你同有生咁 close， 以後一定會威脅到佢。件事唔係你諗咁簡單嘅，爽梅。你唔會一個人去面對，有我，有咩一齊受。我諗佢哋都應該諗到我哋已經喺埋一齊。咁佢都應該知道，佢唔係得你一個對手。任生，我真嚟咗。坐啊！我睇錯你。咁多年嚟，幾多人想叫我走，我諗都冇諗過。跟啱一個老細，我預咗跟一世，但我冇諗過你會屈你嘅下屬。你冇睇錯我，你係睇小我。你同阿田蜜講過，我今日所有嘢都係全靠你幫我建立翻嚟。你甘心跟一個咁平庸嘅老細，就係方便你自己點樣控制晒所有嘢。公司少個對手，你咪可以好似以前咁樣管晒啲人，管晒所有嘢咯。我咪要呢啲。要咩啊？男人啊？你知唔知你最大嘅問題係咩啊？你係一個女人，一個 dry 咗好耐嘅女人，
有個男人埋身邊就感情用事。我整走哥頓對大家只有好處。爭多幾個階磚，爭多個部門，爭晒啲人翻嚟管係我以前嘅目標。我依家先知人生唔係淨係呢啲。你唔係係嘛？哥頓嗰套你都信？我係認真。OK， 我就認真啲同你講，哥頓唔起身咧，呢件事係收唔到貨。你要同佢講2條路俾佢揀，好睇啲嘅自己遞信辭職。如果再搞落去，我會令佢冇晒面先炒佢。到時佢呢行就玩完。依家有第3條路。游生覆咗 Gordon， 依家喺上海翻緊嚟。你咧有冇收到游生嘅 WhatsApp？ 知唔知佢翻緊嚟？你以為你揾游生呢一招，我會諗唔到？5個鐘啫嘛，咪等下咯，睇下到時游生點講。得牛肉味咋？睇下，冇所謂啊。你真係開支8.2年嚟送杯麵啊？食3萬幾蚊㗎。Why not？ 紅酒配牛肉麵可能會有意想不到嘅效果都未定。Come to 蘭桂坊。游生，有冇收到？冇啊。你揾我做咩咧？仲要我單獨去？唔使顧啊，可能有好嘢益你都未定。即管睇下，等你翻嚟一齊先飲。你執嘢嘅樣唔係應該 down 啲或者嬲啲嘅咩？你咁平靜，我唔夠開心啊！我去飲杯。唔好意思，飲杯酒唔係同你飲。其實有啲有諗幾都諗唔明。我冇咩輸俾魔姐姐。點解你揀佢唔揀我啊？我睇一個人唔係淨係睇表面，心地都好緊要。你唔覺得我咁對你嘅喎？你咁樣做我都唔怪得你。你飲嗰意思定你自己嘅意思？有分別嗎？你點都要走㗎啦。你走咗，公司少咗個叻人，我上位都容易啲。我又唔係冇實力，係爭啲經驗啫。我今次幫到任生，咁多經理入邊最 top 個就係我。魔姐之後就輪到我。咁即係話你好快會搞埋魔女？睇下有冇咁嘅機會啊！我都唔係嚟咗好耐啫。不過我這樣對你，不代表對你沒意思。這一點你應該很清楚吧？咁我話你聽，就算再靚嘅女仔，如果心地唔好嘅話，都冇興趣。看事情不要看得那麼簡單，你這裡一定會記住我。Martin 半年之後退休，我打算推薦你入董事局，坐佢個位。
翻嚟啦，你㗎？冇咩搞咪 pair 定啲嘢先。餓唔餓？食埋個麵。好啊。我嚟。好味。咁樣 farewell 幾特別啊！我入嚟就係坐喺嗰張台。揾咩啊？我揾到啦！10幾年啦，我冇諗過揾得翻㗎。佢係我第一個月出糧送俾自己嘅禮物。呢10幾年都太忙，冇停過，爭啲唔記得咗。今日 last day，終於記得翻。咩 last day？ 揾翻隻戒指就同呢間公司冇拖冇欠。幫我揾多幾個紙箱，我有排執。你講個公司喺你心裏面等同你條命，佢哋要喐嘅係我，唔關你事，冇需要咁做。你講過嘅嘢唔算數，你話過要我管住你，我唔跟你走，點管住你？搞乜嘢啊？搞咁耐，其實部麵包機個好處咧，就係你將啲嘢抌晒落去，撳個掣就得噶啦。橫掂又唔使返工，慢慢摸下咯，冇所謂咧。咁啊係，我哋嚟緊都長唔唞。尤俊傑要你離開，與性騷擾無關，是因為我。男人嚟嘅。咁又關呢個國聯咩事啊？我上嚟揾你。請你管住我。咩啊？輸入埋你嘅指紋，咁你可以隨時開我啲電話。想幾時睇就幾時睇，我要你好似上門一樣瞓得咁冧，以後唔再犯我夢。唔好搞啦，我 send 緊 message 俾唐家姐啊。你唔好咁緊張啦，哥頓哥佢而家自願終身監禁喎，對魔姐一條心，佢點會真係性騷擾人啊？係嘛？呢件事擺明係老屈，有人想玩佢啊！
OK， 佢咪當行開下咯。佢哋兩個咁勁，點會冇路數？即係好似我哋咁放下假，咪仲少啲係咪？係啊，但佢最近將呢一份工㗎嘛，點會唔擔心啫？點解你啲女性可以變得咁快？你之前同我講話，你為咗我可以掃魔將張台掃得好勁，就算斷絕姊妹關係都一樣係咁話。而家竟然為咗佢咁樣對我，唔係大威叔講，我都唔知道原來堂家姐做咗個咁大嘅手術啊！仲要發生埋啲咁嘅事，我關心下佢啫。唔使擔心我同 Gordon， 我哋會上上海。上上海做乜？有冇嘢可以？要擔心嘅係 Annie、T 人佢哋，諗辦法幫下佢哋。冇問題。你想我點幫？更加要擔心嘅係阿爸，佢仲堅持要返工幫我平反，幫我勸下佢。唉，魔姐，永遠有佢講冇我講嘅。喂，點解我電話咁快冇電嘅？琴日冇幫我叉電咩？有啊。咁我兩隻腳可能差慢啲。打俾大威，你唔係咗我指紋咩？我以為你頭先玩下啫嘛。你玩㗎咋？唔係，我認真嘅，可能頭先電聽唔到。快啲啦，打電話俾大威叔啊 OK， 我轉頭幫你入翻啦。喂，大威叔，係啊，你喺邊啊？哦 ，OK， 我陣間同 C 編過嚟揾你㗎啦。拜拜。Sorry。做咩？你唔係話我可以任睇咩？哦，睇。呢個女仔幾靚喎！哦，係啊 ，model 嚟啫嘛。我上次 casting 嗰時影嘅，有 job 係啊。咁你有冇揀到佢啊？冇啦呢個。咁靚都唔揀啊？都冇用㗎啦嗬。OK。點點？我幫你講。OK 嘛 ？OK，梗係 OK 啦，點會？真係 ？Yeah。我唔係好慣。我最中意你公主，習慣下。係咩？Gordon 哥姐好大。周太，魔姐佢的確係離開咗公司，咁但係我哋之前傾開嗰啲續約條件咧，全部係一模一樣㗎，冇見過㗎。係，好，唔使。調好嗰啲照舊。哦，調去 QC Mall L30。Sorry， 莫老闆啊。莫老闆啊，你係調去 LG307號鋪啊？係啊，我同嗰個客傾咗㗎啦，佢可以提早交吉。哦，咁裝修方面，你想幫晒成個廳搞百日宴啊 ？OK， 成個廳梗係冇問題啦。溫太啊 ，Annie 啊，我識嗰個酒樓嘅 manager 㗎，咁冇問題啊。再加上我幫你揾咗一個最 fit 嘅 event planner， 係啊，到時你咪氹到你老公咯。哦，冇問題冇問題，好，拜拜。好彩你搞得佢掂咋，佢淨係信魔姐㗎咋。魔姐唔喺度咧，你哋更加要幫翻實件事啊。兩間房邊間好咧？嗱，呢一間我以前用開嘅，正所謂用開有感情。不過咁好似魔姐嗰間大啲係咪啊？不過可惜啊，個風口位咪吹咗頭啊！喂，幫我試下喂，點啊？少少啦，冇乜嘢啊。咩少少啫？我驚頭痛啊！邊間啊？如果你問我意見咧，我點都揀呢間嘅。點解咧？喂，你走之前咪坐呢間嘛，即係擺到明同你磁場唔夾啦。我仲有呢間，啲陽光永遠都入到嚟，永遠冇遮擋嘅。仲有啊，個門口係唔同又唔同噶啦，梗係揀呢間啦。阿 Kitty， 嗱你放心啊，無論我坐邊間房，我一定啊揾翻去做秘書 ，OK？ 多謝 Hanson 哥啦。佢咁快揀定房，一定坐硬㗎。喺今次翻嚟咧，俾人燉咗一級，同我哋一樣同 grade 嘅咋。升嗰個話唔定係你啦。冇咁大聲啊！嗰個 Hanson 又小氣又記仇 ，Pantry 多過一個人咋。佢成日喺度扮綁鞋帶一扮經。呢隻杯幾靚喎，喺邊度買㗎？個客送㗎嘛，你中意咩 ？OK 啊，我個客送㗎，唔使錢㗎。不過要兩隻啊。阿 Oscar，冇嘢啦。
有咩再揾我，興成哥。我真係服鬼咗你啊！咁 cheap 嘅鞋你都擦得落啊！嗱，我同你講，我做個食物鏈嘅最低層，試下幫人哋買錯杯咖啡咋，佢照頭淋我，仲叫我拖翻乾淨笪地啊！我以後都唔會再做噶啦。食物鏈最高層我做唔起喎。你睇下哥頓哥摩姐咁啊，個花油夠厚你啩，可以一夜之間俾人鬥走晒所有嘢，我啊真係做唔到啦。所以咧，我最中意做食物鏈嘅最中層，又唔使同人鬥，舒舒服服，得閒嘆下咖啡，不知幾爽。我唔係咁諗啊！摩姐走咗之後，喺呢整裏面我最有經驗。如果俾阿田文都錯咗房，要我 serve 佢 ，no way！ 你唔係諗住同佢鬥啊嘛？佢寵妃嚟㗎。嗱，我同你講，如果你冇咗份工，蝦米仔點啊？唔通跟佢老豆啊？一陣間開會嗰陣時啊，你記住一個字啊，忍啊！大威叔，大威叔，誒啱啦，你哋嚟得啱啦，幫下眼，呢件西裝掂唔掂？掂個碌蔗啦，港版佐治古尼咁嘅樣喎，你去考嘛？呢件衫好貴㗎喎，未見你着過嘅，新買㗎？好貴嘅咩？係啊。冇，我想啊喺屋企攞 file，咁啊見到有件西裝掛喺度，咪借住嚟着住先咯。呢件衫哥頓哥嘅，係我彈吉他向你示愛着嗰件嚟嘅。見你一着成個人浪漫晒，個個都着都啱嘅喎，咁得意，我着又啱，你着又啱喎。未啱㗎，不過我改開西裝咧，我知呢件衫有改嘅，你睇下呢度鬆翻少少就好 fit 㗎啦。我幫你哋斟杯水先。啊，唔該。哇，威仔，斬樹斬到翻屋企啦！你同人哋一齊咗咩？你冇話俾我知嘅。喂，你哋千祈唔好誤會啊！我同個時候比係同屋住咋。同屋住。望住我。偷笑。飲水啊！唔該。今次啊，真係多得大位熟啦！我之前鄉下冧山嚟，我翻去探屋企人，遲咗翻香港2日啫嘛，就俾個女店長炒咗啦。我住嗰度有勁交好租。好彩大威叔近平啲租間房俾我。係呀，總之就幫得人就幫啦。好啦，唔好講咁多啦，你兩個過嚟。有冇辦法喺半個鐘頭之內同我睇晒呢一沓 file？都係好簡單嘅咋，只要你哋消化咗佢，將個主要講俾我聽，咁就得㗎啦。花木蘭代父從軍都唔係話咁簡單啦！你咁大個仔先嚟代女翻工，好問水喎，威仔。唔係喎，大威叔佢之前行船見過好多風浪㗎。佢話咧係舊金山舊程船啊，有3個禮拜見唔到岸㗎。佢識好多嘢㗎。你唔知咁多嘢咧，就唔好講嘢住下。嗱，呢一間公司咧已經好立亂㗎啦，辦公室政治咧你又唔識 ，Andy 成班人自己都未顧掂自己，你身體又唔好，你頂唔住㗎。頂唔住都要頂㗎。如果唔係阿敏，點可以翻公司咧？你個女咧就係叫你唔好搞咁多嘢，你唔使擔心，要幫佢咧揾一個話到事嘅人就得㗎啦。你會唔會嚟錯地方啊？中山廣場、鐘樓，啱嘅喎。你睇下，兩邊時間都唔一樣嘅，都唔知廢咗幾多年啦。不過國力成日話見啲有錢人，會唔會約佢哋嚟呢啲地方傾人話？呢個問題真係答你唔到喎，我都未見過。佢諗啲好奇怪嘅，我哋未必 get 到。要你咪睇下。哇！咁都得？點啊？佢係咪嚟㗎？應該到咗㗎啦，應該。啱啱到咗，等。嗰啲，
你来了，7条，坐在一起玩一玩。你们玩。好似有塞。係咩？大郎，我每天打扫两遍，怎么会有虫子呢？国立，国立，我们来找你是有重要的事情想弄清楚，可以到别的地方去谈谈吗？谈是要谈，但你是？这是我女朋友。好，好，等一下，很快就好。難道冇嘢做？我哋有2個位喎，過去打2鋪 relax 下。你講到好似去巴黎做 SPA 咁，點 relax 啊？玩嚟啫嘛。嗯。来，怎么玩的？你想怎么玩呀？无所谓啊，随你。嚟，好痕啊！都唔係我用開嗰隻嚟嘅。要防得呢隻咋，搽住先啦。这就是商机。这里到处都是跳蚤，却只有这一家药店。这药膏的进价比止痒药便宜1倍，在这里却可以卖贵1倍。你看，那辆车就是药店老板的车。光靠卖这药膏就可以买这么好的车。盛哥。你觉得棋牌室的生意怎么样？应该比药店好赚的。棋牌室的收费标准是这样的：早场每桌32块，午场45块，夜场69块。加起来一天能赚140多，1个月就4000多。如果能多放几桌的话，每个月大概能赚几万块。那要提供的就只有地方、空调，还有白开水。而且每间棋牌室可以放很多桌，一定比这药店还要赚钱。况且你有听说过棋牌室倒闭的吗？郑哥，我觉得我们可以合伙一起投资，开。闲话说够了。其实我们来上海是想问你，你发给 Gordon 的信息到底是什么意思？其实呢，我本来和尤总在谈一单大生意。可是不知道为什么，谈着谈着，他却不相信我了。他本来很喜欢我的想法，所以后来事情就没有谈成。最后他还要反过来和我对着干，要封杀我。那次我跟他见面之后，我就跟他说，我觉得你的 idea 很棒，还说我很想跟你一起合作。是啊。我也经常在他面前夸奖你，可是，这个就是有种，他肯定以为我们还有别的想法，所以马上终止所有事情。哦，难怪他们借性骚扰来诬陷你。任总跟甜蜜就是来个顺水推舟的配合老板，我离开，什么问题都能解决。不好意思，盛哥，连累你了，对不起。任生仲講多個電話先落嚟，大家等一等。今日個會開啲咩㗎？相信大家都好清楚，我哋公司有2個總經理離咗職，不過租務同推廣部都要有人管先至可以正常運作，所以任生叫大家嚟就係講下嚟緊嘅人事安排。任生都同我提過，佢話佢會兼任總經理嘅職務，所以公司嘅運作一切照舊。任生一個人又點可以做到咁多嘢咧？
嗰2間房咧，始終都有人坐嘅，係咪？嗯？做咩啫？我同甜蜜咧係好同事嚟嘅，我呢一隻係善良之手，同哥頓嗰隻唔同嘅。梗係啊！大家唔好再講笑啦，我以後仲要大家多啲嘅支持。間房唔應該由你坐㗎，要坐應該 Annie 坐。魔姐走咗之後，呢度資歷最深就係佢。魔姐嘅諗法我最清楚㗎啦。魔姐已經唔喺度，佢唔會再睇住你。況且呢一個位由邊個坐，唔到你話事，係由任生話事。啱啊，應該係由任生講，唔應該係由李百口話任生點講。啊，係啊！呢輪天氣都熱啊，個人都燥燥地，不如我整飲下午茶啊嘛。抹低佢。我而家即嚟。我有事出去。任生嚟緊咯喎！我真係有啲事啊！魔姐喺度嗰陣時，你連廁所都唔敢去。我唔得閒同你講啊！公司啊，發生咁多事，佢唔係應該有好多會要開，有好多電話要聽嘅咩？仲咁得閒喺度睇車。我哋呢啲偽文化事就話去便利店兌杯冰啊，佢曬啫，佢老細嚟㗎嘛，梗係心情好啊買車，心情唔好啊買車㗎啦，你睇佢。你做咩？幾靚喎！喂，佢咧一啲表情都冇喎，究竟佢心情係好定唔好咧？正如我頭先所講啦，幾百億大老細嚟嘅喎，邊有咁易俾你估到啊？可能佢外表越係平復，心情就越係波濤洶湧咧。喂，佢話等一陣，其實真係要等幾耐啦？幾百億大老細喎，邊個估到啊？哇！喂，佢揾你。你中意呢部車？都 OK 嘅，幾好啊！好，就買呢一部。咁隨意？離職補水補成架車咁正啊！遲啲會喺商場搞個抽獎活動，就用呢部車嚟做獎品。哦，我哋 production house 可靠又實惠，砌杯快靚正，包埋印刷 lift。陣間我仲有2個會趕住要開，俾10分鐘時間你哋。OK？ OK， 夠㗎啦。Gordon 係俾人屈嘅，性騷擾係假㗎，你知唔知？你知嘅，係咪啊？哥頓哥佢得罪咗你啊？你咁信得過哥頓哥，點解要一夜之間喐走佢啫？你唔係中意咗魔啫係嘛？喂，講正題啊！可能佢咁老氹我咧。好。嗱，我都做過老細，老細有2種，一種係成功，一種係失敗嘅。員工有2種，一種係信得過，一種信唔過。咁你作為咁成功嘅老細，你都係想請得過、信得過嘅員工啫，係咪？用人為親啊嘛。如果你好似我咁，管住咁大盤生意，睇住幾千人，你哋自然又會明白。咁你一直都相信你企喺度。你知唔知道，從來冇員工夠膽咁樣同我講嘢。真話唔怕講，你今次呢個決定係錯㗎。你入得任生同甜蜜，搞權力鬥爭，搞彎成間公司，搞到下邊想做嘢嘅人心慌慌。你覺得咁樣好好玩咩？澳星係你嘅心血，同所有人都冇關係㗎。你有時間去游水，有時間嚟睇車，不如你嘥多啲時間睇住呢間公司啦。有錢唔係大晒㗎，你對你班員工都有責任㗎。講完，走。你仲有心情食雪糕嘅？仲記唔記得我哋啱啱喺埋一齊嘅時候咧，坐喺後樓梯度食雪糕，係1人1桶。而家呢杯我都未必食得晒。唔好拉開話題啦。咁可以點？去揾尤生解釋清楚。嘥氣啦！佢根本就唔信我同郭玲係冇嘢。佢行得呢一步，你覺得佢會咁容易俾我翻轉頭咩？係時候諗定後路㗎啦。你好似有啲諗法。講真，其實我覺得郭力嘅 idea 真係唔錯。你想同佢合作？跟住一啲渣嘅老細，我就覺得好委屈我自己。但係跟住啲叻嘅，佢一定唔會俾我發圍。係咪應該諗下後路，俾自己試下創業？創業冇問題啊，但係打工同做老闆係2回事。做老闆好多濕碎嘢都要理埋。
你覺得真係啱未？而家有你喺我身邊，你會幫我 manage 嘛？有冇後悔離開公司啊？冇。雖然離開咗個 comfort zone 係有啲唔慣，不過你會俾過另外一個 comfort zone 我。Annie 嚟咗。蝦米仔點啊？佢全身出晒疹，又紅又腫，仲爭啲透唔到氣。不過打支針好啲，喺入邊瞓咗。冇事咪好咯。冇事。你知唔知佢老豆幾咁過分？已經唔係第一次㗎啦。明知個仔有食物敏感，佢帶佢出去食西多士啊！入邊有花生，仲會死人㗎。好日都唔翻嚟香港陪個仔，一帶佢出去食飯就出事。仲要出咗事之後走咗去大陸做嘢，抌低個仔唔理。咁最緊要蝦米仔冇事啫。點啊？佢今晚係咪要留院觀察？我今晚會陪佢。咁你未食嘢㗎？我出去買啲嘢俾你食。唔使啦，冇胃口。咁蝦米仔都瞓咗啦，我唔入去打攪佢啦。你自己都 take care 啦。拜拜。Oscar。你除咗嚟探蝦米仔之外，係咪仲有嘢要俾我？今朝同甜蜜嘈咗幾句，會又唔開，佢唔會就咁放過我啩？咁都俾你估到，諗住幫你頂咗佢添。Did he take all the medicine? So he feels better now? Great. Take care of him. Call me if anything happened. Thank you. 點啊？蝦米仔冇乜事啦。Maria 話佢好返好多，仲扭住出嚟玩。呢個甜蜜真係變態，要你一晚之內度掂 Morpus 一季嘅 event， 一季3個月，即係你至少要度3壇大嘢出嚟。event 要 cover 唔同層面嘅顧客，要照顧 talent， 盡可能影響營業，避免再做旅遊女性主題。Forest Mall 今年做過嘅主題唔可以做。鬼唔知阿媽係女人咩？佢講嚟講去都係嗰啲大方向。以前魔姐點樣捽我哋，都係要我哋一 team 人做好一個 proposal。佢而家要我一個人做，仲 harsh 過魔姐。人哋好叻㗎，把口啊仲叻啊！佢話要你呢個前輩咧交咗份 proposal 先，等佢呢個後輩有機會跟你學嘢喎。咁梗係要我做起份 proposal 先啦。如果唔係，點拎我份嘢去用啊？咁啊係喎，啊仲有喎，你今朝唔喺度啫喎。即係由阿任生踏入呢個會議室嗰一刻咧，阿甜蜜就起身拍手掌，咁啊全世界嘅人就跟住佢拍啦。你知唔知好似咩啊？好似歡迎國家領導人進場咁啊！你知啲人點樣拍？就係咁啦。歡迎歡迎。歡迎係啦。有冇咁靚啊？你有冇拍啊？我梗係有拍啦，我仲要拍得最大力嗰個添啊！我有陣時覺得自己真係鬼 cheap 嘅啫。咁又唔係。喂，你出嚟做嘢係咁噶啦，唔通你想點就點啊？我記得有一次，我哋開工開到好夜，成11點幾。嗰晚大家咩都諗唔到，成間房好靜好靜。我真係好問自己，點解手機唔記得校靜音？媽咪媽咪聽電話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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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媽咪媽咪。我即刻熄咗鈴聲。我唔敢接啊，但係佢一定要我聽。原來係蝦米仔打電話嚟，佢猛問我幾時返屋企講故仔俾佢聽，話我應承咗佢嘅嘢又唔做，冇口齒。於是我好大聲咁喝佢啦。我聽到蝦米仔想喊之前，我就收咗線啦。咁你返屋企之後有冇氹返佢啊？唔係啊嘛，你咁都唔氹返佢？但係你知唔知道我收咗線之後點啊？魔姐佢話散會唔度啦，有人唔專心點度啫。如果有人唔將工作放喺第一位 ，out。魔姐斷六親啊，佢梗係講得輕鬆啦。好在我唔係跟咗好耐嘅，真係。我翻咗屋企咧，都諗咗好耐，點樣可以令到蝦米仔喺我做嘢嘅時候唔打電話嚟？做啲咩可以令到一個4歲嘅小朋友記得呢個教訓？你唔係打佢啊嘛？我唔打小朋友㗎。
我淨係唔同佢講嘢1個禮拜。你唔睬你個仔1個禮拜，你唔掛住佢嘅咩？你咪人哋阿媽嚟㗎。我都覺得我自己係咪好殘忍啊？其實蝦米仔真係好乖，我叫佢唔好打電話俾我，佢真係冇打電話俾我。自此之後，我冇同佢講過1個電話。我都喺度諗，啊，我點做人阿媽㗎？咁都得嘅？誒，唔好再講啦，入翻去陪下蝦米仔啦。其實你講得啱，如果我冇咗呢一份工，我可能連蝦米仔嘅撫養權都冇埋。但係你都睇到㗎啦，佢老豆根本就唔識照顧個仔。我要同個社工講，蝦米仔係唔適合跟佢。喂，而家夜媽媽人哋收咗工㗎啦，唔好打俾人啦。你成晚都未食過嘢，我出去買啲嘢俾你食啦。你是真正的快樂嗎？殘酷世代，置身千次競賽，才學會自強忍耐。尋換有害，難道必須作可愛，才換到結果花開？喧嘩太紛擾，誰又聽到我心跳？能做個淑女，我偏懶去撒嬌。若非誠意，不必再騷擾，留住這青春很需要，爭取分秒，明確對焦。無視障礙，理想超重負載。讓我值回等